各位同學大家好啊，咁今日就講2016年嘅 DSE 題目第32題，Transformation of Assets 嚟嘅，又俾個圖你啦，佢都俾咗個 format 嚟噶啦 ，y 等於 ABS 次方，今次係個 y-axis 個 log base 啦，得唔得？如果有睇我哋即係 Transformation of Assets skill 嗰條片咧，你其實做得多都知道個 format 係咁噶啦，唔背都冇所謂，佢都會俾你嘅，多數自己推導出嚟嘅。我哋嚟直接用 program 啦，即係唔花太多時間去講其他啦。program 3啦，嗱咁呢個 program 3就 package A、package B 嘅。OK，首先就係入個呢個叫做 I 啦，係咪？呢個就係9啦，因為個 base 係9嘛。入個 I， 跟住入個9。OK， 跟住就40啦。嗱，我哋計得多咧，嗱呢個係40嚟嘅，呢個係0負2嚟嘅。40 0負2啦。出咗嚟係 y 就等於咩咧？就係 A 啦，呢個就係咁。首先係 ABC， 1/81，跟住再繼續嚟咯。咁就 answer 嘅 x 次方，即係話3嘅 x 次方。好啦，其實完噶啦。咁你話係 y 等於 A 嘅 B，A 乘 B 嘅 x 次方嘛？問個 B 咪就係3咯，所以答案就係 dot 嚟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如果你話用 package C 嗰個點樣做咧，都係一樣噶啦。program 4啦，今次係咪？我哋首先入個點先嘅，即係同我哋之前 package A、package B 咧有啲唔同嘅調轉嘅。入點先4啦、0啦，跟住入個係0負2啦、0啦、負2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跟住都係入翻個 I 喎呢個，入個 I， 跟住入個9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問 x 係幾多？入個1啦，簡單啲係咪？即係當 x 等於1嘅時候咧。y 就等於撳翻個 ABC， 1/27。OK， 跟住咧你求其入得噶啦。OK， 再 x 條啦，入個2啦。OK， 2嘅時候咧 x 等於2嘅時候咧 y 就等於呢個都靚數嚟喎，1/9吓。冇所謂嘅，嚟咯。去翻 mode 5啊。呢個係咩啊 ？ABS 次方。呢一個咧其實就係後邊個 ABS exponent 嘅。得唔得？睇翻我哋嗰條 skill 嗰條片咧，即係呢個 transformation of assets skill 嗰條片咧有講，同埋我哋個 program package C 咧都有講呢樣嘢嘅。OK， 係呢個 ABSP 次方即係3。OK， 嚟咯，嚟入嘅時候咧就係1/1/27啦。M 加啦。然後第二個點係2/1/9。嗱，呢個其實咧就係2，咁你撳翻個 Y 都得噶啦，即係先同我哋入，因為第二次係入咗呢個啊嘛。得唔得？撳 M 加。而家你揾咩？揾個 B 喎，直接揾個 B 就算數咯。Shift 2，跟住咧撳個1 variance，一路撳，撳翻個 B 出嚟2 execute，出到嚟係3，所以答案咧都係一樣。OK， 嗱你可以計埋個 A 噶，你睇你唔使驚啦 ，A 都係1/81嚟噶啦。嗱 Shift 2啦，1啦，跟住撳翻個 A 係1。OK，execute。撳翻 ABC 啦，都係1/81，明唔明白啊？都一樣係咁快嘅，即係會有嗰句會慢過 package A 同埋 package B 個少少，冇咁直接，但係一樣係非常之快做到出嚟嘅。OK， 嗱，即係都唔記得叫提一提大家，即係因為拍咁多片咧，大家即係真係要俾啲鼓勵支持啊！即係你留言又好，你 share 啦，或者俾你啲同學睇啦，即係介紹佢啦。就訂閱我個頻道啦，如果可以最好就俾個 like 我啦。OK， 今日講住咁多先啦。唔係喎，未俾我呢個都係 level 1噶啦，逢係用 program 嗰啲咧，呢啲咁直接嘅咧，即係都係 program 噶啦。呢個就 ABC 啦，都唔寫太多啦。OK，今日講住咁多先，拜拜。